條褲超好睇，佢係好挺身嘅 ，S、M 兩個 size，而家 model 示範緊嘅咧係一個 M size，我哋一着落去係驚豔啊！佢係而家佢係着緊 M 啦，其實佢可以着 S 嘅，咁但係咧因為佢168啦，佢中意長啲，咁佢就揀翻個 M size。你見到佢側面啦係會收入去對鞋嗰度，好好睇嘅。咁佢亦都好挺身，顏色嚟講咧佢灰灰綠綠好靚。你中意嘅其實着高腰都得，可以俾大家休高睇下。高腰嘅效果咧，再襯翻入邊，哇係超級腿幼腿長嗰啲 feel 咧，唔會包住個大髀，亦都唔會包住個 pat pat 嚟嘅。係啦，中意可以着晒一個尺寸都得嘅。佢個物料放大俾大家睇下先，超級厚實挺身啊！你洗完唔會點巢嗰啲料咧，超正。你當佢一個好有型嘅西褲，但係有別於好悶嗰啲西褲料咯。咁呢個係冬天版本嚟嘅，咁咪不過香港都可以着到5月嗰啲㗎啦。求其着乜都靚上身。